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，今日推介嘅產品就係呢個 Living 亞麻素啦。佢就係卓越順勢療法公司嘅王牌產品嚟嘅。嗱，呢個亞麻素咧對身體好好嘅，佢可以針對咩問題咧？佢可以維護心血管啦、免疫系統啦，甚至乎我哋嘅頭髮啊、皮膚啊、指甲等等等等。咁我之前咧有個朋友，佢嘅血脂咧個指數比較高嘅，咁佢堅持服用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再驗身咧個指數咧低翻好多啦，所以咧絕對值得推介俾大家嘅。仲有佢原來咧對健忘嘅人都有幫助嘅。如果你成日都唔記得嘅嘢嘅話咧，如果你食呢個亞麻素長期服用嘅話咧，可以有助改善呢個問題嘅。嗱，平時呢個亞麻素咧就係245蚊嘅市場價嚟嘅，今次我哋健康博覽優惠價買10送1，買10送1啊！呢個力度咧絕對唔細嘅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啦！約定你哋 J01 攤位見。卓越順勢療法公司 Living 亞麻素對關注血脂、膽固醇、皮膚易乾燥、健忘嘅人十分有幫助，現市場價格245蚊一包，健康博覽優惠，現場買10送1，千祈唔好錯過。